各位朋友好，又係我揸 fit 同大家講下2026年6月7號星期日沙田嘅草泥賽事。聽日呢，我係會提供第二場俾大家參考。第二場嘅5班1400米，今場馬我嘅初選呢就係1號嘅順善寶、6號嘅知恩圖報、7號嘅巴閉佬、8號嘅東方寶寶同埋14號嘅紅黃繽紛。8號嘅東方寶寶轉咗過嚟姚本輝馬房之後呢，跑咗3場馬，演出非常之好。咁跑一場谷草1650呢，沿途守住喺2、3位翻嚟呢，就跑過第二。咁輸俾富裕君子呢一個短頭位。咁富裕君子最近呢亦都再贏馬添。咁最近呢跑場田草1200呢，咁沿途呢守住喺第10、第11位，後上追上嚟呢就跑過第二，咁輸俾匹超班嘅快樂高球呢2個馬位，無論神態、狀態、模式各方面呢都做得非常之好嘅。咁1400嘅路程呢，佢係只係跑過一次。當時隻馬未得不可以作準啦。你睇翻呢隻馬最近1650擺喺前面走翻嚟，仍然都可以入圍。而最近跑田草1200亦都係後上可以跑到個第二。聽日呢，可能係變化場地。最近佢跑田草1200後上跑第二嗰場馬呢，就係跑呢個黏地㗎啦。我估計聽日呢都係呢個場地。場地對佢冇影響，排個檔位又好，排個4檔。我估佢呢沿途守住喺5、6位呢，然之後入到直路呢逐步推。今場馬呢，我係睇好佢嘅，所以呢，我揾佢作為馬膽。1號嘅順善寶呢，轉咗過嚟方家柏馬房呢，跑咗4場都係跑呢個路程，2個第2，一個第3，一個第4。演出呢都好穩定。最近呢，亦都同佢做一個大閘，嗰個大閘呢，見到匹馬呢嗰個狀態呢係非常之好嘅。今次呢，由翻阿莫雷拉跑排一個5檔。今場馬呢，理應呢就揾呢匹1號嘅順善寶做膽嘅。但係呢隻馬未跑過變化地，唔知佢適唔適合。所以呢，我就唔敢揾佢做膽。但係呢，我認為順善寶呢，如果佢係場地冇問題嘅話呢，佢今場馬呢都係贏面好大嘅。14號嘅紅黃繽紛呢，我揀呢隻馬入連贏配腳呢，最主要嘅原因呢，就係喺晨課所見呢，匹馬嗰個狀態係非常之好嘅。你睇翻佢對上一場呢，佢贏田草1200嗰場馬呢，嗰個末段走勢非常之悅目嘅，所做嘅時間1分09個44，末段22個75。最近跑嗰場田草1200呢，因為呢入到直路呢，一路都冇空位俾佢上呢。嗰場嘅落敗呢係輸咗個形勢嘅啫。今次呢，雖然排個檔位差，但係佢負個磅唔重啊，負121磅。我估計今場馬呢，佢會沿途呢守住喺5、6位呢，跟住喺直路嗰度嚟追。今場馬呢，其實呢，我本來都想揾呢隻馬做膽嘅，但係呢，佢跑過2次嘅變化地呢，係未入過圍嘅。我都擔心變化地唔知啱唔啱佢。所以呢，拖腳呢係較為穩陣啲。6號嘅知恩圖報呢，最近2場嘅田草1400呢，排個檔位唔係咁好，但係呢個末段呢，嗰個走勢都唔錯嘅。今次呢排一個1檔呢，我估計呢佢個演出呢會比上嗰2場呢會有所進步嘅。7號嘅巴閉佬呢，上一場呢跑呢個路程呢，憑嗰個檔位好呢，後上追翻上嚟呢就跑過第2。但係今場馬呢排個檔位差啲，排一個11檔呢，比較難跑啲。但係呢，我覺得佢都會係有機會入連贏配腳嘅。6號、7號呢，是但揀一隻都冇乜所謂。但最後呢，我都係揀咗6號。第2場嘅連贏及位置連贏8拖16 14， 3重彩單 T 4重彩4連環8拖16 7 14。
第二場嘅4重彩指定位置馬膽，第一名嘅馬膽1號8號，第二名嘅馬膽1號8號14號，第三名嘅馬膽1號6號7號8號14號，第四名嘅馬膽1號2號4號5號6號7號8號13號14號。呢一注飛總共72注，1蚊一注呢，總投注額呢係72蚊。如果各位朋友有興趣想加入揸 fit 輪馬群組，同我哋一齊玩呢個連贏過關呢，付少少費用，可以用65468512 65468512 WhatsApp 俾我。最後我都係講返嗰幾句説話，小注可怡情，細細注玩下，祝大家好運，拜拜。